而家。傳媒千祈唔好走啊，影低晒佢哋啊！影低晒佢哋。你有企我企㗎。澳門政府就係咁放高啊啲法官。你有冇權要喎？而家我哋屋企都冇話喎。要你點做嘢啊？你哋翻諗下你阿爸阿媽，如果猜到你咪咁樣對佢。你老豆喺度，坐喺度你幫佢啊！攬下啦，點當差人哋？喂，大佬，你而家先得㗎你。嗱，你試下你自己冇幫住你會點啫？就識清場，調翻轉你，調翻轉頭，我係差佬，你會點？殺人啊問！嗱，我當差，你坐喺度，你會點啫？調轉啦！有人翻我老豆好講，你今日拉咗我哋，點做咧？開槍啊！開槍！開槍！調翻轉頭，你冇住你會點啫？問翻你轉頭。差唔多，嗌一世咯，咁食咗嘛？啲走狗，警察點樣寫出嚟㗎？當時今日仲做走狗。喂，你有屋住啫喎，依家我哋租屋啫喎，冇屋住喎，睇下我人。維護啲有錢佬啊！誒，個個有得揾嘛。我老豆我有3個月，你哋冇喐我啊！揾啲細個出嚟蝦人，已經大個匿埋晒邊啊！大一大啲中後面啊！揾啲後生有啲用啊！你有冇用啊？完全唔合理啊！喂，做乜嘢？翻轉頭啦！你屋企點啊？你屋企點啊？唔好掂警察，唔好掂警察，唔好掂佢，唔好掂佢，唔好掂佢啊！好專揀弱小嘅，你係咪嗰啲大粒嘅？你又唔知？你係嗌個大粒啲嚟啊！問題都未解決，你喺度做乜嘢咧？係啊，我掂下啫嘛，幾多個人都係敵家園嘅啊！冇搞掂層樓先叫人離開嘛！我掂佢，佢賴死嘅，搞掂層樓先啦！個 B B 踢我啊！唔到，你真係冇唔知幾個？你搞掂層樓先啦！哇！聽我啊，你有冇阿媽生㗎？你馬上離開啊！走出嚟啦！喂，話多士哥出嚟未啊？你哋知唔知咩叫人性㗎？對唔住，而家 OK 啦。佢一聽見話你要上台，細路女，你翻屋企啦！喺度俾人利用。你有唔舒服嘅話，我哋可以你妹十字車。你唔需要我，我就非常舒服。十字車，有人我乜都唔識喺度俾人利用。可以合作，請你馬上離我已經開。好合作咗啦，我自己搞掂晒乜嘢㗎？你又叫我但係你真係唔好欺凌弱小啊！點解你成日大粒嗰啲你又唔拎，成日揾啲細粒嘅嚟蝦？大粒嗰啲又唔出。係啊嘛！有咗啊！哎呀，你哋叫翻我踢啫！叫個官出嚟啦！我話唔到事喎。你買街坊會啊？乖啊 B B，同媽媽一齊啊！廢柴特首，我話唔到事喎。廢個小嚟軍貴啊！我呢個係我㗎。市民啊貴㗎，對住解冇掂啊！冷靜，冷靜。你千祈唔好掂啲差佬啊，唔係先話你襲警㗎，記住啊！記住啊！唔好俾佢掂啊！我就係事工係區民，你唔好幫我。開翻嗰隻門先啦，開個門先啦。你開翻個門我咪知啊！開翻事工度完我咪知啊！開翻事工度完我全部入晒去。你開門啦！唔該你開門啦！你開門嗰啲人起身。你開門啦！你開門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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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開門我哋咪入去咯！你開門啦！開門就入去。入去啦！而家關唔到入去，我哋而家坐喺度啦。我冇危險，我冇危險，你哋有危險。我有危險啊！我哋嚟咗冇危險，係啦，我哋先有危險。冇咁都話冇危險㗎，你冇亂講。嗱，你會跌親我落地啊！跌親我落地啊！喂，公務官冇事嘅喎，冇掂啊！冇掂啊！冇掂啊！開門啦！開門啦！開門啦！車上岸啦！唔好幫我哋，唔好幫我啦，做咩啫？我哋睇住個胎啊！嗱，你唔好要我喇叭出嚟啊！我話你
你聽啊！嗱，唔好要我攞把刀出嚟啊！咪咯，嚟㗎，我話俾你聽。嗱，唔好要我攞把刀出嚟，冷靜啲啊！唔好要我攞把刀冷靜啲啊，唔好咁蠢啊！唔好埋嚟啊！唔好埋嚟啊！埋嚟我攞把刀出嚟㗎，我話俾你聽。口回東道，口回東道，我加油！到底，口回東道，口回東道，睇到啊！警察打人啊！